長個隊啊，大佬由呢度排到嗰度，我排唔排好咧？太恐怖啊！哇，慢啲，恐慌症蔓延啊！救命啊！起碼排咗0.3米，關稅後遺症啊！係啊，媽媽咪啊真係，川普嘢嘅喎，想念偉大祖國嘅地大物博，物產豐富啊！入到嚟又要排啊！好啦，我就睇下為咗呢啲雞蛋，我要排幾耐？雞蛋啊！仲要頭先有個中國大媽想插我隊，拜託我，但係為咗維護我哋偉大中華民族嘅形象，我同佢講，你都按規矩排隊啦。哎呀，入到嚟又要排，睇下要排幾耐啦。唉，搞到我單都唔夠兩碟，慢慢啲。唉，好在暫時就係得雞蛋咁恐怖啫，其他區域都係良好嘅。準備見到隊尾嘅希望啦，馬上到終點啦，有專門嘅人維護秩序㗎。好啦，搶蛋大戲開始，每人只能夠限買幾多咧？我馬上見到我夢中嘅蛋啦，等多1-2個星期啦。目標出現啦！蛋啊 ，I love you！ 蛋啊，我愛你啊！毫不猶豫啊，3個！睇啦，就咁多，剩翻咁多㗎啫。Yes, sir. So you get 3 of those if you like. 好啦，剩翻啲戰友仲喺度排，拜拜啦，唔同你玩啦。純粹過嚟搶蛋嘅啫。睇翻台雞肉安慰下受傷嘅心靈先。雞配蛋啦嗱，就係咁簡單，買唔起啦。